大家好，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 Dr. 梁。喺呢度先同大家講一聲復活節快樂。今日係復活節，咁作為一個輔導心理學家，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唔單止係心理健康嘅觀點，更加係嚟自一個內心嘅感受。響信仰、心理學同埋人生轉變嘅交匯點上邊，我哋點樣可以揾翻我哋人生嘅希望，同埋可以得到重生呢？咁我哋好多人，特別係最近從香港移民過嚟嘅朋友啦，可能係啱啱經歷過一個好漫長嘅寒冬嚇。日光嘅時間好短，黑夜嘅時間好長。咁或許我哋嘅心靈都同呢個季節一樣，覺得好冷漠，甚至覺得好迷茫。但係隨住呢個日照嘅時間咧，越嚟越長，復活節就宣告咗耶穌基督嘅復活。咁復活節咧就提醒咗我哋，每一個冬天過後咧，我哋會迎接一個新嘅春天。而每一個死亡之後，都有重生嘅可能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探討下或者思考下呢一個題目，就係從冬天嘅夜晚去到呢個復活嘅晨曦，我哋點樣可以重新開始咧？咁我哋可以將呢個信仰同埋生命嘅真理咧，應用響心理健康啦、信仰生活啦，同埋我哋新環境裏邊嘅適應啦，亦都可以作為我哋療癒嘅旅程。咁我想從五個方向啦，即五個重點啦，同大家去一齊探討下，或者係俾到一個鼓勵大家點樣響呢一個復活節嘅季節，或者春天即係冬天完啊，春天嚟呢個季節裏邊，能夠得到重生，再次有盼望咧。咁第一個重點咧，就係痛苦同埋黑暗只係旅程嘅一部分，佢哋唔係我哋嘅終結。我哋都知道啦，人生係充滿挑戰，呢啲挑戰唔係失敗嘅象徵，而係成長嘅契機。當我哋經歷到情緒啊、心理啊，甚至係靈性上面嘅寒冬，我哋好容易就會去咗一個所謂停滯不前嘅狀態，甚至係覺得好絕望。但係復活節就提醒咗我哋，十字架並唔係故事嘅終點，墳墓嘅沉寂最終係令到復活呢個奇蹟出現。同樣，我哋所經歷嘅痛苦，作為新移民嘅掙扎、失落感、孤單感，呢個唔係我哋嘅結束，唔係我哋嘅結局，而係我哋邁向新生嘅一個過程。就正如復活節一樣，死亡只係一個過程，重生係一個新嘅開始。第二個重點就係我哋唔係孤單，歸屬感係療癒嘅關鍵。我哋話歸屬感係人類最基本、亦都係最強烈嘅需求之一。當我哋離開咗熟悉嘅屋企，離開咗熟悉嘅語言同埋社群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會覺得好迷失，好似覺得自己唔屬於任何嘅地方，揾唔返自己。究竟我個位置向邊呢？我係邊個呢？咁呢種疏離感就會令到我哋有深層次嘅情緒困擾。但係療癒
往往就係響我哋願意伸出我哋雙手，俾其他人進入我哋嘅生命嗰時候開始嘅。當我哋能夠敞開我哋嘅胸襟，讓其他人進入嘅時候，療癒嘅過程就開始啦。咁所以無論響教會啦，你一啲嘅小組啦，一啲社區活動啦，甚至一段新嘅友情啦，呢個都會慢慢重新令到或者幫到我哋咧，揾翻自己個位置。咁我哋要記得啦，上帝創造我哋係想我哋活喺個群體裏邊嘅。耶穌嘅復活唔係響孤立孤單裏邊發生嘅，佢向佢嘅門徒啦，向瑪利亞啦，佢向好多人顯現。咁呢個療癒嘅過程，我哋話係發生響呢個關係裏邊嘅。第三個重點就係鼓勵，鼓勵好重要嘅噃。我哋話鼓勵係我哋靈魂嘅氧氣。響心理治療裏邊，我哋話鼓勵比任何技巧都重要。點解咧？咁，因為當我哋覺得沮喪嘅時候，就會失去咗嘗試、希望、愛同埋改變嘅勇氣。作為新移民或者任何經歷過人生轉變嘅人，我哋都好容易因為一啲嘅語言上面嘅障礙啦、工作困難啦、文化差異啦，甚至係一啲季節性嘅憂鬱而覺得氣餒。但係鼓勵咧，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力量。一句善意嘅說話，一個小小嘅成就或者成功啦吓，一段真誠嘅友情、真誠嘅連結，都可以重新點着翻我哋嘅生命力㗎噃。而作為基督徒嘅話，我哋唔單止係鼓勵嘅接受者，更加係鼓勵嘅傳遞者。咁我哋可以彼此嘅鼓勵，特別係嗰啲淨係響度掙扎緊，淨係響度靜靜自己掙扎緊嘅人，我哋不妨係俾一啲鼓勵佢哋，令佢哋重新點翻着佢嗰段嘅火，令佢哋嘅生命重新充滿力量。第四點就係人生嘅意義同目標。心理學裏邊強調，人生嘅目標同意義好重要，佢俾到我哋一個方向。我哋從出世到而家，都係不斷嘅向前，我哋翻唔到轉頭。無論你有冇留意都好，我哋每一日都係向前行緊。而個關鍵就係點解我哋仍然活着呢？咁復活節提醒我哋啲乜嘢咧？咁復活節提醒我哋，即使係死亡，亦都因為上帝嘅救贖而有一個特別嘅意義。咁同樣啦，我哋嘅痛苦亦都成為咗我哋嘅成長，見證咗，亦都係成為咗我哋呼召嘅一部分。所以我哋可以試下問下自己：我嚟到呢個新嘅地方，我嘅使命係乜嘢咧？我究竟好渴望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我可以點樣為呢個社區帶嚟貢獻呢？一個明確嘅目標可以為我哋咧指引方向，而方向就帶嚟咗新嘅希望。
所以要有盼望，就要有清晰嘅目標。而有清晰嘅目標，我哋就不妨去問下自己，究竟我想點啦。好啦，第5點啦。咁信仰同心理學係咪可以黐埋一齊嘅咧？有人認為咧，信仰同埋心理學係兩個唔同嘅領域啦。咁但係我覺得信仰能夠增強我哋嗰個嘅情緒嘅我係人性啦，而心理學咧就幫我哋可以更加理解到上帝所創造嘅心靈同埋我哋思考嘅運作。響耶穌復活裏邊，我哋睇到終極嘅醫治，戰勝死亡，戰勝咗絕望同埋恐懼。作為心理學家咧，我每一次喺個案裏邊，亦都見證到類似嘅一個所謂復活啦。有人走出咗佢嘅憂鬱，有人面對佢創傷之後，重新揾翻佢嘅信心，有人重新揾翻自己嘅身份，揾翻自己嘅喜樂。咁我哋話可以嘗試俾心理學，即係讓心理學俾恩典去引導，亦都讓信仰咧俾智慧去支持，兩者結合咧就可以幫我哋走向一個更加真正療癒嘅過程，令到呢個治療嘅過程係更加完整嘅。咁總結嚟講，當我哋從實際或者象徵嘅意義上邊睇下，我哋點樣走出呢個冬天，走入去呢個春天同埋復活嘅光裏邊嘅時候，我希望大家都記得，雖然黑夜好長，但係晨光總會嚟到。我哋唔係孤單嘅，我哋彼此係聯繫嘅。鼓勵係我哋可以互相送出去嘅個禮物，意義同目標俾到我哋向前行嘅力量。信仰同心理學可以並存，幫你重新企返起身。由冬天嘅夜晚到今日復活節嘅晨曦，你亦都可以為你自己嘅靈魂，為你自己嘅家庭，為你自己嘅未來嚟一個重新嘅開始。咁喺呢度亦都係藉住復活節，希望上帝賜福俾你，亦都希望喺你心裏邊有呢個嘅勇氣，有呢個嘅喜樂，踏入重新呢個新嘅季節裏邊，開始相信你並唔係孤單嘅，你係可以重新得到力量，繼續走落去。喺呢一度咧，就再祝大家復活節快樂。咁好啦，我哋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咁如果你有其他嘢想我同你分享嘅，咁記得喺留言度留低啦，又或者喺我嘅網頁啊、Facebook 啊，或者係IG 裏邊留低呢個口信。咁等我可以繼續同你分享一啲你想知道嘅信息。咁喺呢度講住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